來賓、鄉親父老、叔伯兄弟姊妹，大家好！大家仲認唔認得我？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係麗芬，我都係姓吳嘅。咁咧我就係阿普贊叔，或者大家都會叫我五叔個女。咁咧今日個主角壽星公吳普祥就我嘅三伯父嚟嘅。咁我好代表我屋企人，今日要好衷心咁多謝大家都咁俾面出席阿三伯父呢個90大壽晚宴。希望大家今晚都可以盡興，一陣間最緊要同阿三伯飲多杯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啊，多謝你呢一份好心係。嗱，阿三伯父咧，佢好幸福嘅，兒孫滿堂，個個仔女都非常之孝順。咁佢而家佢兩個仔志哥啦、俊哥啦，特別都帶咗佢哋嘅仔女翻嚟同阿爺爺祝壽嘅喎。咁佢而家開心，佢而家日日都咁開心，梗係笑到見牙唔見眼個樣。你睇下三伯係咪？係啊，掌聲啊，歡迎佢哋嘅子子孫孫翻嚟我哋大院。冇錯啦。嗱，阿三伯父，阿志哥同阿俊哥啦，佢喺外邊拼搏賺錢，呢個責任嘅固然重要啦。咁但係佢兩個女。娥姐啦，同埋阿燕姐，佢哋個功不可沒㗎，因為佢屋企都肩負起照顧阿三伯呢個重大責任嘅。咁不如我哋一齊用啲掌聲送個祝福俾阿三伯好唔好啊？好，好，祝佢老人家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身體健康，長命千歲，日日都開心快樂。好。嗱，有乜咩招呼唔到嘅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見諒下。嗱，而家到最後，我想請埋啲屋企人一齊上嚟唱首生日歌送俾阿三伯，好唔好？好，非常之好，掌聲熱烈歡迎啊！揾啲屋企人上嚟唱生日歌，好唔好？係啊，而家我哋各位天王天后咧就慢慢咁樣向我哋舞台靠攏啦。仲有咧，邀請埋我哋壽星公上嚟嘅舞台啊，嚟！佢成日撩我分到點解攞張凳先，攞張凳。邊張啊？係。坐正中間，你老豆咧攞張凳，你老豆啊嘛。攞嗰張凳啊！你阿姨媽你老豆咧，叫你老豆，叫咩㗎？姨媽啊！好啦，等啲老人家壽星公坐好晒咧，咁我哋開始唱生日歌㗎啦。你老豆咧又叫你老豆啊？好，我嘅爸爸，我嘅二伯，阿三伯等緊你哋啊！三個好兄弟。慢啲，快入嚟嘅。嗱個大鄭總咧，寬鬆啊！即係突然之間起，即係我讓我寬到中間啦。啱咗嘢咯。好啦，老人家壽星公就座係好晒之後，我哋就開始唱我哋嘅生日歌㗎咯喎。有咩唱？識唱嗎？好，識唱嘅一齊唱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嗱，唱一首國語嘅好唔好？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。嗱，有外國嘅翻嚟，我唱埋首英文嘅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三伯生日快樂，日日都咁開心，長命千歲最緊要。
為我哋呢個咁可愛嘅細仔女，俾掌聲鼓勵一下佢好嘛？呢份孝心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所以咧就係我哋父子當承啦，我哋一個對我哋家族一個精神嘅傳承。所以大家咧就合照留念先啦，望住個鏡頭。埋呢度係。你